喂，哥仔，等陣先。你過往喺萬聖節Halloween 裏邊咧，有冇試過一啲比較靈異啲嘅經歷嘅咧？冇喎。過萬聖節有冇試過一啲靈異奇怪嘅事喺你身上或者喺你屋企上面發生過咧？冇喎，咁樣都冇。冇啊！飲飽嘅有咩啊？成身人裏邊有冇發覺一啲靈異嘅經歷喺你身上面發生咧？唔知係咪自己太攰咧？可能俾鬼責啦，瞓覺嘅時候。係瞓醒真係成個人喐唔到，係感覺到即係瞓一覺，突然間就即係手腳都唔喐得啦，咁跟住就好驚咯。喺酒店嘅喺酒店。你係咪尾房係咪？尾房就唔記得啦。你有冇敲門啊？入去之前？一種靈魂出竅嘅感覺咁嘅樣。喺年青嘅時候試過啦，呢樣嘢要俾鬼責。咁你係責到而家都唔喐得嘅係咪？而家你？我試過喺條肚都唔喐翻嘅。I have, in my work in Guatemala, I have dealt with people who we believe had possession, demon possession. 嗰陣時我喺Indiana 嗰邊啦，咁依家好舊，大概850年歷史嘅，因為佢成棟教會以前唔係教會嚟嘅，係一個法庭咁嘅地方。佢 basement 係一個行刑台咁嘅地方啦。平時咧就用嚟做崇拜用嘅，但係佢以前嘅用法咧，佢下面有個咁樣嘅 trap door 咧，其實以前嘅用法就係用嚟吊啲人咁樣吊落去嘅。話説，其實呢位人聽大家都識嘅，但係唔開名啦。佢話佢以前住咗間屋喺 basement， 咁以前呢應該係啲老人家住過嘅。有一晚凌晨4、5點嘅時候，突然間聽到好似有腳步聲。我哋有一次啦，就夜晚黑我哋大概不落雪完1點幾朝頭早啦，又飛落到去樓下咧，我哋就諗住傾下偈玩下啲嘢啊，咁突然間聽到啲聲喎。